59倍。因為嗰隻8號係冇人貼㗎啦，已經。哦238，3好靚，3286。係聽你講啊，3號，我哋指意你㗎啦。哇！冇人貼290蚊 Q 喎，個人貼晒咧，嗰隻彭財㗎。係啊，冇得彭財啊，而家係走咗樣啊！我唔肯定係咩。隻馬係凹咗少少啊。上一次我同阿江比一齊就揀時，唔使眨眼都揀咗佢啦。係啊，啱啱咧 Philip 咧就講啦，我哋3號行頭，佢話我哋已經好勁啦，加埋隻8號冇得頂。係真買 WinPay 12號有賠率啊！WinPay 即係20蚊投注，如果翻咗嚟咧，你有130蚊，賠率吸引咯。我今日都係建議買一隻，因為有呢個選項，問清楚你。一隻嚟過去跑翻個 pace 都保住個本先啦。12號3搭12你 Q 幾多錢啊11倍。咦，整到10蚊好㗎，最多30蚊啊贏錢啊！阿珍大啊，阿珍中派幾多啊？嚇哇，冇咗4倍啊！你講嗰陣時10倍、11倍。你講啦，真咧係得到幸福嘅，但係得美滿，係咪咁講啊？ 60蚊，頭先唔係60蚊噶嘛？係啊，明明100蚊噶嘛。好啦，天機啊！好，1號仗義。哇，1、2都好 fit 啊，拉出嚟啊！如果你見到1、2、3之後，你都冇位走係啊！咯，頭先喺我哋賽前節目傾下偈嗰度咧，張光明都提咗。你冇位揀嘅，係啊，揀嘅話都真係你諗住挑剔下啦。而家1、2、3你咁立一立過，你都冇嘢挑剔佢。係1號仗義，哇，嗰個行姿。你淨係諗阿何澤堯鬥唔鬥得住隻馬個疆口，因為實在會突然間搶口。加上阿毛偉傑，好似今日都古靈精怪嘅啫嚇。呢個樣嘢係唔係馬嘅能力，係個騎師啱唔啱跑呢隻馬？因為大師傅嗰啲國際級騎師就好似冇咁多擔心，但係一搶口嘅馬咧，何澤堯有時係鬥唔住咯。2號99為尊，冇乜瑕疵嘅呢隻馬，過埋班之後咧，用埋麥道朗。即係佢今日好有決心，冇 win 都保住個 pay 嚟跑嘅騎師嚟嘅今日，比預期之外咁好啊！有咪2號馬拉出嚟，而家大熱門啊，10倍喎，因為過關飛都係方家柏嗰度跌晒落去啊。8號先到先得，今日傾向覺得話有啲瘦啊，而家幾多倍啊？都好均真咁喎，25倍，起上嚟活力不足啊！上一場好睇翻㗎，今日又好似跌咗鑊落去啊！我以為阿巴道拉馬添喎嚇，似唔似啊？中國巴道係啦，中國版阿巴道嚟喎，嗰個騎馬人啊，剩咗少少啊。3號雙影紅呢場嘅大熱門2倍啊！頭先都見到啦，都唔使懷疑太多呢啲2、3啊。如果1、2、3你要拎起隻，大家都想拎起隻1啦，估一下就係要騎唔掂嘅啫嚇。如果係咁諗咧，就會容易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話講狀態咧，1、2、3咧，我都唔敢飛嘅。4號標之亮子，伍鵬志啊，繼續可以撐得住隻馬，有狀態嘅。睇下莫雷拉係咪真係神一樣可以幫到佢啦？意料之外咁好睇喎嚇，連續搏幾鋪都唔得嘅時候，諗住佢今日會跌翻啲鑊啦，但係又唔係跌得咁緊要喎。5號爭金奪冠，難跑嘅。神操明明見到好靚啊，點解拉出嚟唔係靚得咁交關啊？好似比1、2、3係啊，因為神操呢隻咧好似爭咁啲喎。神操見到好搶眼嘅，但係拉咗出嚟又唔係。6號迎妙星啊，仲係有啲自亂啦，係啊，你睇左稱右稱會唔會稱翻落去？如果你稱咗1，今日何澤堯未必跑得到嘅話咧，咁你咪擠翻6號內咯。巴米高可能騎呢啲重口啲，要啲流放嘅，可能適合啲啊。7號掌聲用到都7、7、8、8嘅啦，最近嗰幾鋪都照搏嘅。呢個係啲冇部署繼續出賽嘅嘛？精神嘅，狀態頂得住嘅。但係上嗰2場都係咁講，都贏唔到，跑唔近嘅話咧，今場硬淨真係未必
有可能啊。 9號龍船快，做得好，成日都讚佢做得好啊，但係喺今季嘅感覺上咧係有啲老退，用咗布文啊，其實布文唔係唔識放頭嘅，係識放頭嘅，係放唔放咧？ 10號青春力量，有狀態而冇翻喺手噶嘛，大家知道快活谷咧，只可以近就贏唔到啊！呢個分數度，潘頓都算唔算手風順啊？唔會喎，俾人啄咗，係啊，講翻爭喎。呢隻唔似有咩特別值得讚嘅喎。 1號耀昌盛世，個鏡頭都可以咁樣樣，係咯，交叉咗，睇唔到隻馬。好啦，望翻啦。上次係冇份中嘅，話係5班嘅賽事嚟嘅，起碼見到佢今日啦狀態冇回落嘅，但係大家都知5班就5班，呢堆有啲3班嘅賽事喺度喎。係啊，贏完之後上咗。係啊，所以未必揀得到。咁馬夫甩咗個水鞋啊，咁奇怪嘅。好鬆啊，好鬆，係啊，好鬆。好12號。12號長勝將軍。嗱，今日上一次我見到隻馬唔急躁啦，模式靚啦，但係今次跑完上一次之後個時間好短啊，冇乜特別操練啊，都擔心佢急嘅。但係今日你見到啦，模式、身形各方面都好嘅，咁即係而家睇到喺亮相圈咧，2、3、12咧，你就唔敢唔要啊！之前咧賽前節目已經講咗係啊，3號、12號咧都一路要睇住佢噶啦。咁即係如果係你喺1、6嗰度揀嘅，睇下。A.I. 點啊？望下。應該係6號強啲嘅，1號好似平得1號強啲啊！我淨係見到何澤堯今場馬冇戴手襪嘅啫，零零舍舍都好耐未見過佢唔戴手套噶啦。唔通要施展個渾身解數？係咪冇戴？戴翻嚟而家，戴翻黑手套。好，咁揀1啦。1號都係擔心佢騎唔到啫。揀咗2號啦、3號啦、12號啦、1號啦。你自己考慮下擠3號行頭或者2號。我賽前節目我擠咗3嘅，咁但係睇到個潘頓唔係阿麥道朗今日個決心咧，好似係好強噶嚇。頭先我好明係啊，頭先係好明顯咧，就係點幾大都落保住個分數嚟跑咁樣啊。應該用翻頭先你講嘅2嘅22、31啦。唔係而家2、3、12啊！我諗2、3、12我會擠前啲嘅，跟住第4隻先係1，係啊！我阿偉達冇運啊嘛，我點咁樣去炸膽啊？邊有咁黑啫？俾莫雷拉食咗兩場，係啊！陣間方嘉柏又食住阿偉達咪大鑊，你可以再寫多一個噶，都仲有嘅嗰隻凌風傲雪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第5場啦，咁啊。4班嘅1650米啊，咁呢場嘅大滿而家仍然係3號嘅雙影紅啊，2.1倍嘅獨贏1.4倍嘅位置啊，莫雅發威方嘉柏。嗰啲走火入魔啊，你咩冇可能嗰啲馬嚟嘅，求其搵隻雙影紅都係啲標題嚟嘅。好啦，馬就陸續咧去緊閘前嘅啦。12號好似真係好似11倍個 win 好似幾抵噶嘛。係真買 win pay 12號。有賠率啊！買10蚊就中110蚊，贏咗啦。要 win pay 即係20蚊投注，如果翻咗嚟咧，你有130蚊，賠率吸引咯。我今日都係建議買一隻，買 Q，因為啱心啊！知道有呢個選項，問清楚你。一隻嚟過去跑翻個 pace 都保住個本先啦。12號潘頓有冇黑面咧？冇咧，頭先個濤。飽啦，佢哋都3搭12，你 Q 幾多錢啊？11倍。咦，整多10蚊好噶，最多30蚊啊！正 Q 係啊。好，鏡頭前面再影住11號，佢整住嗰啲騎師名咧，隻馬咁鬼遠咧，都唔知整嚟做乜。好，啱啱你見唔見到？佢哋都住嗰個騎師，嗰個製作部都係自娛自樂噶啦，成班都睇唔到。好，紅燈亮起啦，馬就準備開始入閘啦。好，入正最後3隻第2關。好，開跑，應該係隻3。如果第一次個終點係咁就好啦吓。好，雙影紅帶頭啊，長勝將軍啊，跟住出邊咧就仗義嘅，跟住迎妙星長勝將軍
龍船快、標之亮子、遙唱盛世啊！帶頭仍然青春力量、雙影紅，跟住仗義、長勝將軍、迎妙聲、標之亮子、龍船快、遙唱盛世。頭段咧開28秒26嘅，咁啊帶頭仍然仲係雙影紅帶緊頭嘅青春力量跟住佢，咁啊後邊咧就係長勝將軍，跟住就仗義，跟住標之亮子，後邊就係迎妙聲，再後啲咧就係龍船快、久久為尊嘅。第二段咧就23秒55啦。咁啊帶頭而家仍然仲係雙影紅，跟住佢嘅係青春力量，跟住再後啲咧就係長勝將軍、仗義、迎妙聲、標之亮子、龍船快、遙唱盛世。好啦，雙影紅而家仍然係帶緊頭嘅青春力量開始騎緊啦，跟住後邊出邊仗義咧力騎緊，長勝將軍咧都係騎緊上嚟嘅。好，帶頭而家仍然雙影紅，青春力量、長勝將軍打緊上嚟，1號嘅仗義上緊嚟，會唔會係1號咧？出邊嘅6號咧，迎妙聲都係打緊噶啦，32、贏錢啊！阿珍大啊，阿珍中，我都話6號係佢哋之下嘅，哦冇理由啊！同賽前節目講嘅一樣啦，不過12贏唔到啫，又係方家柏啊，爭個鼻啊，邊個爭個鼻12咯，啊？即係你需要你嘅 win，但係你有 K，但係你中 Q， ？OK，哎呀，輸咗個鼻啊，真係唔抵啊！自足。梗係啦，大佬單 Q 喎，單好難㗎，3蚊贏咗咁多錢。嗱，各位唔係收埋啊，我哋啲會員都打落去啦。我哋唔係收埋㗎嚇，頭先個個都聽住啊，阿珍 Q 啊，唔該。我都賽前節目，我唔係3膽就要用12膽啊！我一定唔會稱只6嘅，我話俾你聽。阿珍 Q 唔該。係咩？嚇第三係第三一啊，仗義啊，輸咗隻我哋2號中晒3重彩㗎，其實第四第4係6啊！ 3、12、16，好鬼難㗎，今日仲夠膽嗌佢真買，咁你咪個個都聽到晒啦。最後有幾多啊？好派幾多啊？嚇？哇！冇咗4倍啊！你講嗰陣時10倍，11倍，你講啦。 4重彩就應如果跟我該哋俾嘅 tips 咧，中3重彩啦。全日我覺得最好賭呢場啊！係啊。我睇睇呢個賽事嗱，重溫潘頓上嚟咧，話俾你聽，佢同阿何澤一定係好朋友嘅。嗱，正常嘅潘頓咧，應該係搞隻雙影紅咧貼埋欄嘅。嗱，佢而家正係呢個位咧，1號碼就有個 box 喺度，係啊，個 box 唔應該會出現嘅。係啊，阿潘頓計下留落去咧，隻個 box 繼續會出現喺呢度，嗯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啲嘢一定係好朋友嚟嘅。你賽前節目都講全日最好賭呢場噶啦，呢場馬係啊我。都冇。喂，個個瞓晒覺去晒邊？其實係講得好聽嘅，但係始終係熱門嚟嘅。係3重彩咧，有冇分派幾多啊？ 4重彩都應該都冇。係啊，係啊，4重彩你哋應該要兼顧埋隻6號真嘅。但係又我今日唔係好建議你哋賭咁多啦，所以叫阿珍都係賭單 Q，但係贏呢啲到咪梗係好啦。賽前講晒啦，好彩我有問 Q 蝕底咗係咁樣嗬。啱嗰你應該話阿莫亞最尾壓線嗰下咧係勝過阿金美琪嘅，係啊你見到好明顯嘅係啊，係係嘛？係啊佢最尾拋咗落去嗰下就係最尾嗰下，就壓落去。何澤堯啊，應該潘頓幫晒佢。咁何澤堯都有分啦。好，夜晚嘅3號獨贏派18個半，位置派12蚊，跑到第二名嘅12號位置派22個半，跑第3名嘅1號位置派28個半，跑第4名嘅係6號。連贏啦，3搭12日派62個半，二重彩3搭12日派115蚊，位置 Q 啦，3重彩都講埋啦，3、12、1係派762蚊喎都有。好，位置 Q 啦，3搭12日派32個半，1搭3日派52蚊，1搭12日派104個半，我哋3隻都有晒嘅。阿珍咧係得到幸福嘅，但係唔得美滿，係咪咁講啊？得到60蚊，頭先唔係60蚊噶嘛？係啊，明明100蚊噶嘛。我覺得天機啊！真係哇，方家伯3場啊，
超咗班嘅呢場馬。哦，莫雅12分啦，最奇怪嗰12號冇人貼喎，擺明上場都係拉噶嘛，入版。誒，正嗰日拉嗰兩隻啊，偉達又得啊，陰公，又輸俾阿方嘛，陰公，真係慘喎。未 fit 嘅個騎師，係佢你見到啦，佢嚟跑咁多次咧，我好少見到佢出汗。係啊，呢場馬係有汗出㗎佢啊！好睇睇啊！哇！你睇話好咁離奇，睇啊！食得好硬啊，已經飛落去啦，但係真係質素唔夠佢嚟啊！好4連環啦，1360夜派403蚊嘅。我賽前都話呢場係最好嘅全因啊，真係果然你熱到咁樣樣。四重彩啊，3216係派4998蚊。咦！我賽前嗰雙膽應該係中咗，中32啊嘛，無端端即係2號上去做乜鬼嘢32啊嘛。你已經講咗1、2、3啦，要揀啊，跟住喺8同12號度揀，就應該你主要咧主體咧就係3號同12號嘅。呢個其實賽前都講咗噶啦。知買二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你中咗700幾啊！呢啲咧就叫咩？得上床就掀被感啊！喂，3重彩有咗700幾啊 ！Kenneth 中2重彩，恭喜你啊 Kenneth！哎呀，俾你中咗啊！阿珍表哥同你講嘢勁啊，多謝阿珍，真係開心。多謝 Sandy。表哥，你買二重彩唔同我講，點知我跟埋你一齊？你真係好，有冇拉出嚟睇馬先？2號競速威龍啊！應該係等翻呢個路程啊！上一次嘅1650咧，因為隔得太遠啦，所以要跑翻一場先咯。唔醜怪嘅，仲要我覺得應該係保持到今季復出嗰場嘅水準啊！要孭住133磅啦，同初出跑嗰場123磅已經爭10磅，睇下可唔可以繼續贏到啦？1800米應該首本過1600米噶，驟眼睇落去何澤堯揀嘅，咁睇下呢個位要更加睇得清楚啲，同上一次一望到好靚嘅時候差唔多啊！1號換笑，晨操睇到好靚喎，都拉出嚟唔靚嘅喂，硬係樣嘢都爭啲咁喎。火氣啦，神氣啦，係啊，樣嘢都爭啲嘅喎。哦，晨操睇到好好睇喎，點知出到嚟唔係？3號喜蓮勇敢，哇！我都好耐冇見過隻馬收身嘅咯，長期偏肥嘅馬，今日靚喎，係啊，立得咁實嘅。喂，初鋪咧跑得近嘅時候，喂上一鋪啊，我呢都唔信佢會跑到嘅，都驚冇乜點操啊！哇，做到晒出嚟喎，成個身，哇，幾耐未見過咁嘅身形。4號大浪淘田，佢同上一次贏1650咧比較咧，今日個身咧仲立得多咗啊！我究竟係消耗咗啊，抑或未回到氣咧？應該係少少有啲分別啊！上一次。我哋仲冇買佢都好啦，真係活躍好多啊，推唔到再高啲上去，應該係12檔啊！哦，5號嘅當年情，啲都神仙都難辨啊！高東尼都係好似喺度回氣緊咁樣，見啲馬冇嘢睇，嗰3個真係企喺度，啲職員都戇鳩鳩咁樣，玩着西裝瞌眼瞓咁樣啊！6號銀樽，王家柏係咪繼續有得威咧？最近咧都係拉出嚟咧，都係 keep 到呢個咁嘅體態嘅。係咪評分高啊？路程唔啱咧？呢樣嘢你大家要考慮下啦。因為你前一次你見到2班用阿黃志宏減磅，追過第5係追得近嘅。咁啊莫尼拉騎當然會加翻啲磅啦。咁即係如果你今季都仲係可以追得近嘅咧，呢場馬你唔可以貿貿然拎起佢啊。7號人心聲，賽前節目我哋講，其實6、7可能都係有啲行人止步。你見到7號個板斧已經好似冇乜嘅話咧，我就寧願揀隻後上啊。係如果有其他馬望落去有得揀嘅話，我就未必會揀到。8號非為僥倖，哇！上一場真係
話俾你聽，隻馬喺呢個分度仲有得跑嘅，咁啊用埋艾少禮添，好似威力仲大過啊黃志宏啊、立令喎，啲馬好似突然間無端端翻出嚟回春咁樣啊！呢隻6歲馬都好似一隻喜蓮勇敢又係啊，今日喺亮相圈內兩隻馬好似翻生。9號馬老，哇！搞乜鬼嘢？啲老馬突然間會翻回春咁樣嘅。係咪個冬天佢哋會舒服啲咧？我唔知喎，呢3隻馬老馬會嚟嘅喎，點解會翻晒嚟啊？啲狀態，哦，原來喜蓮勇敢係5歲嚟緊6歲嘅啫，都唔係。但係隻馬成日都孭住個大肚腩，今日收咗身啊嘛。10號數字天文，你今日答得好得意係初出嚟嘅。冇嘢可以估啊！其實喺外國你都見到啦，我哋跑咗12場啊，都幾多硬仗啊！跑過2個打比嘅喺澳洲，咪打比咧唔係一生人一次嘅，所以咧馬會啊香港馬會一直都錯嘅。呢隻馬如果嚟到香港跑第3次打比嘅啦嚇，我望個馬身啦，你見到適應得好快啊！而家俾你個感覺啦，你見到收身啦，行出嚟呢啲係跑慣江湖馬，一啲都唔緊張。你睇下可以發揮成點啊！冇試過發揮曲集噶，喺亮相圈俾你個感覺適應得好好喎。11號彭才贏完嘅馬，贏完升班，係啊，增程上嚟跑。我哋贏咗唔會揀佢啦，係嘛？又追補尾。咁講啊，佢講翻馬先啦。哇！真係個體態咧，越嚟越似一隻長途馬。你見到啊，個身咧越拉越長啊，因為嗰個肚啊，嗰啲脂肪一路都冇。但今日睇落去咧，真係如果上次同今次比咧，嗰個感覺啊，上次咧好啲嘅。個身形今日好似有少少凹咗少少。係啦，今日越嚟越長咁啊！我馬身睇下可以跑成點啊！跑得翻水準嘅馬應該都唔少喎，睇嚟今日啊。12號愛心神驅係成日都俾你睇低啲，一上咗嚟唔啱唔夠跑，今次就算啦，轉下手氣啦。哇！連佢都翻埋嚟嘅話咧，呢場馬咧係啊。咁2-3真係唔飛得喎，嚇！有冇啲指示？9號使唔使要啊？嚇！要翻生喎，幾隻老馬都嚇！啲海外指數都一大堆馬翻生啊！方家柏都到個係咯，有錢係特別精神啊！30萬喎，係啊，練馬師有係咯，238 3好靚，238。佢揀第3名，其實第4名嗰隻都難嘅事嚟嘅嚇。12，我都係喺9同12揀咗老馬嗰度揀啊。羅富全啊，不嬲唔係喎，佢好我最喜愛嘅練馬師嚟嘅嚇。揀翻莫雷拉啦，好似今日正氣啲啊，方家柏同佢啊，2386，我去跑翻個位置啦。可以嘅，係啊，江比偉又揀中意3多啲，你可以3286嘅嚇。3286係聽你講啊，3號，我哋指意你㗎啦。即11號同之前唔同個樣啊，呢個變化係咪真係提高咗去跑1800米嘅能力啊？我只可以要記低佢，真係唔敢買啊！呢啲馬就。即係越多人貼嘅咧，今季通常都叮嘅，睇下今日最多人貼邊2隻啦。仲有彭才多啲，係，跟住仲有一隻，即係喺報紙度寫咗。好啦，大熱門而家係11號嘅彭才5.5倍，位置熱門咧係2號。另外最多人寫嗰隻咪有阿周俊樂嗰隻咯。係。翠兒威威係啊，所以第2啊。你10號又唔知搞乜鬼嘢，你快個谷市嗰集啊。係啊，如果你編排得咁好嘅話，你就走過嚟跑一鋪先，我就唔知佢有咩心。就係唔想做俾你睇。係啊，但係阿馬你見到佢適應得好好嘅香港，咁應該係跑咗個維省打比，跟住又跑咗個最後嗰個叫咩名啊？ Gold Coast 嗰度附近嗰個叫咩名啊？好，位置熱門都去翻11號度啦。
咁啊11號嘅獨贏同埋位置滿咧都係佢啦。我昆士蘭打比跑咗，係啊，跑咗2個打比嘅。哇，跑咗3個，3個省嘅打比啊！真係唔簡單喎，當我鐵馬一樣喎。你諗下一隻馬嚟埋香港，可能報名考第4次打比啊！數字天文幾個打比都跑晒，好少喎，好少咁跑啊，係啊。報文收完張 check 之後好開心喎、係你睇下佢收完張 check 之後咧，好係風騷喎，係咁喺度撩人傾偈喎。鏡頭再影完隻12號愛心神區，哇，多人貼真係有飛喎！而家啲馬棒彩啲基哥都貼咗佢，真係唔少人貼喎。希望啊贏翻隻啊！哇，梁家俊都靜得可憐啊！好耐冇買贏啦。3號有啲濕，再影住隻8號非為僥倖，11號嘅彭才。成個樣變晒彭係咯才，你同我呢個係咪大個仔個樣啊？一係瘦咗個樣啊？咁等間跑完當然係知啦，個樣啊同之前有啲分別啊。我再影住隻10號嘅數字天文，10號都有人貼噶。但係如果你睇完之後，香港好少跑咁多場打比運過嚟喎，唔通好用咗平？好多。唔通好平？再影住2號競速威龍，睇下何澤堯係咪真係揀啱馬啦啊4號嘅大浪淘田，好紅燈亮起啦，馬就準備開始入閘啦。11號嘅獨贏咧就繼續落飛嘅4.7倍，位置滿都係佢1.8倍。哦，唔係佢成才之後你件事啊嘛，我跑搏得咁勁嘅馬，睇下仲有幾多剩。我睇個樣啊，仲係好精神奕奕嘅。好，紅燈亮起咗噶啦，馬已經開始入緊閘噶啦。哇，好平喎！當日你諗下標係嗰啲掃晒啲貨啊嘛，呢啲係漏網之魚喎啊！好，入陣最後一隻。好，開跑噶啦，咁啊睇下邊個帶先，慢動作咁樣嘅。人心星，玩笑，好帶出嚟嘅數字天文，佢唔想帶噶。好，跟住人心星，出邊馬路嘅，後邊就非為僥倖，喜蓮勇敢，玩笑大浪淘田，然後銀樽。好，帶咗頭嘅而家係數字天文。出邊嘅馬路咧就貼住佢噶啦，後邊咧就係喜蓮勇敢，隔籬咧就係非為僥倖，人心星，大浪淘田，銀樽，玩笑嘅。好，頭段13秒67，跟住23秒55嘅頭段，而家仲係數字天文帶緊頭，非為僥倖咧跟住佢，後邊咧喜蓮勇敢，出邊咧馬路，跟住後邊就大浪淘田，人心星。銀樽，跟住後邊玩笑。好啦，大家頭而家仍然係數字天文啦，出邊嗰隻非為僥倖咧貼住佢噶啦，後邊隻喜蓮勇敢，跟住就馬路銀樽黐住條欄，再出邊咧就大浪淘田，後邊人心星，然後再後啲咧就係玩笑，跟住彭才嘅。好啦，第3段就24秒6嘅，帶頭仍然係數字天文啦，出邊嘅非為僥倖咧都開始喐噶啦。咁啊，喜蓮勇敢咧，黐條欄嗰度咧，布文都喐下喐下噶啦。好，入到嚟直路，喜蓮勇敢，跟住咧非為僥倖，咦，數字天文，喜蓮勇敢，喜蓮勇敢，係啊，咁啊，江美慧揀啱咗啦，即係好耐都未見過馬收分啊。一靚就嚟啊隻馬嗬。數字天文唔係唔好馬，你但係見到310啊。係啊。隻極速威龍跑翻個第4啊，都好正常嘅賽果啊，正到不得了添，仲要係啲咁嘅賠率。咦，到最後喜蓮勇敢係大雨嚟嘅，正常嘅。去翻去度。係啊。我哋中 Q 啦。係啊。係啊。59倍。因為嗰隻8號係冇人貼㗎啦，已經。哦。哇！冇人貼590蚊 Q 喎，個人貼晒咧，嗰隻彭才啊，係啊，冇得彭才啊，而家又冇咗喎，而家係冇咗喎，隻馬係走咗樣啊，我唔肯定係咩，隻馬係
嚇凹咗少少啊！上一次我同阿哥俾我一齊揀時，喂唔使眨眼都揀咗佢啦。係啊，你起碼2號都保持到嘛。哇！590蚊 Q 喎，各位。真係唔應該揀呢啲馬嘅，反而兩隻爭情嘅馬你睇到啦，喺度起飛啊！一隻大浪淘田又大話浪淘田咩積淇喺度寫報紙又話有血統上有，突然間又識睇血統喎。因為嗰日佢冇去睇晨操，係啊，佢都要揾啲嘢寫噶。小群眾應該 Steven 又中緊啦，係嘛？睇樣就。哇！中4連環啦 ，Sandy 中 Q 中4連環啦，恭喜啊！中 Q 中2重彩，中3重彩又要菲力中 Q 中300嘅2重彩。嗱1號咧，呢啲又係正嘅神操咧，操俾你睇嘅，一出嚟咧就擺明線你嘅。嗱，依個阿南咧好少出現啦，都俾張飛我哋啊！嚇，你中位置 Q，哦，你有埋10號添啊，勁喎！咁啲飛如果佢睇開飛，佢出面都幾硬嘅。勁喎 ，Steven 點數你啊？又中 Win， 又中 Pace， 又中 Q， 又中 Q Pay， 又中3重彩，又中4連環，俾你玩晒啦！俾你玩晒啦！都算硬㗎啦，嗰隻10號，你見到有加速嘅時候係。咪試咧嚇咁啊！跑咗啊！呢場你知道上到去咧，佢係得咁多料啊！你唔可以，佢唔係有粒粒俾你個馬嚟。佢已經話晒俾你聽，佢喺外國話晒俾你聽，我係咁樣嘅啦，得咁多啦，你追唔到我，追唔到我啦。表哥，你唔係好信我哋啫，你買位置 Q， 今日都啱嘅，唔好攞條命去搏啊！贏馬3號，獨贏派48蚊，位置派17個半，跑第2名嘅8號，位置派60蚊，跑第3名嘅10號，位置派50蚊，跑第4名嘅2號，連贏我哋有嘅3搭8係派599蚊，2重彩3搭8係913蚊，哇！3重彩380係派13713蚊 ，Steven 你中喎，好位置 Q 啦，3搭8係派175個半，3搭10係派152個半，8搭10係派504蚊。啱啱咧 Philip 咧就講啦，我哋3號行頭，佢話我哋已經好勁啦，加埋隻8號冇得頂。係咁嗰10號真係，你如果做多少少俾我睇，我梗係信啦。喂，喜年係過咗啲百事係咪即刻？都係係啊係啊，過咗百事即刻贏喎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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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啱啱。中1蚊4重彩，阿天。你咁失禮，唔好寫出嚟啦。肉鬼酸啊，台費啊，一個月都888，你中1蚊嘅真係乜鬼得啊你！1蚊4重彩，咁啊 Steven 咧，佢中咗咁多之後咧，佢等一陣課金啊！好，多謝，多謝啊！哇！布文自從塊面紅翻之後，之後都幾鬼黃啊！頭嗰幾場真係黑掹掹，係啊，白雪雪，面青青咁啊！喂，今日佢有咩3個第1，2個第2啊？頭嗰2場俾人劏，真係慘。如果咪有5場 win 㗎，佢今日青黃啊，大佬！我真係想再望，唔好意思，未刪嘅時候咧，我想再睇一睇10號，因為你要判斷你下一次沙田點跑。係啊，好似真係幾韌啦，因為後邊嗰啲馬唔得咧。啊，等埋個賽事重溫先啊！呢場馬咧，如果係亮相圈咧，我直接出講啊，9場咧，1號同埋11號咧，就擺明係褪咗料嘅。嗯，4連環2648蚊。我想睇4重彩啊，因為 Steven 中4重彩。咪1蚊咯，5000幾啊，5萬幾。57350蚊。咁我都戥你高興喎，你識做啦。1蚊都係阿 Tim。我咪即刻好 cheap 啊，真啊！我真係戥你開心咧，你中咗1蚊嘅4重彩，原來都派到5000幾蚊，係啊！咁你可能個尾數俾我哋咧就得噶啦，5000幾蚊即係幾百蚊俾我哋就得啦，我哋都會更加開心啊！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好想睇埋嗰隻。我哋睇，好睇睇賽事重溫啊！好硬啊！隻10號啊，可以捱到翻嚟初出。佢仲要第一次嚟快活谷，係啊，都可以有咁啊！頂住第3喎。咁阿少禮都鬥得幾辛苦嘅，又咪行得咁緊要。如果早走咗上去咧，都冇噶啦，都冇噶啦，佢頂住噶咋，咁而家你見到頭嗰3隻翻嚟啦，因為個位置唔同咗啫嘛。
你見到麥道朗啦，留住個位嗰度揾遮擋啊！見到留言留得咁開心咧，發圍走啊！點知有馬冇啊？你望一望，佢而家喺個大浪淘田後邊啊！講緊嗰隻玩笑啊！好啦，福講完畢，派彩作實，尾場希望大家開開心心咁。嚟個完美嘅晚安啊！係啦，咁我哋好開心嘅，咁我哋嚟緊星期日嘅賽事咧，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，多謝收睇。